哇！真係有生之年呢，真係好開心！有生之年嚟到呢一度係香港嘅最後一個禁區地帶嘅一個鄉村，即叫沙頭角墟。呢個係較為大型嘅一個墟嚟㗎。即係如果你有睇香港地方歷史啊，睇一啲歷史書啊，呢一個墟同埋佢個歷史個價值係非常之大嘅一個墟，係好平靜嘅一個細細地一個鄉村仔啫嘛，一個墟仔啫嘛。咁但係呢一個地方有好多，載有住好多唔同嘅歷史嘅演變同變化。其實如果要介紹呢個墟呢，一路要沿路一路落到去鹿頸石涌坳嗰度呢，咁呢你就成個古仔呢就會更加清楚嘅。其實沙頭角呢係會夾住埋鴨洲啊，夾住埋荔枝窩啊呢一啲地方，再夾埋吉澳啊，因為其實佢哋呢啲係佢哋啲附近嘅一帶，即係由以前係一個漁村，係一個客家嘅地方，係一個大部分都係客家人嘅地方呢。就因為呢度以前呢一路都係好封閉呢，所以呢你會見到呢度呢，都係你會見到啲好簡樸嘅生活嘅。越簡樸嘅生活呢，個價值呢，要留喺度嘅價值呢，就越高嘅。我覺得我梗係唔希望呢度過分地好多人入嚟啦，係咪先？過分地好多人入嚟嘅，其實又冇咗一種我哋昔日香港嘅一啲嘅地貌風貌。簡簡單單慢慢行過嚟，其實都係一啲俾少少人入嚟，其實都係一啲帶嚟一啲嘅寧靜之餘，又平衡到大家又好想，可能我哋呢啲都市嘅人，有時住喺一啲市區，有時覺得好煩厭嘅時候，有時嚟下呢一度夠晒靜嘅時候，有少少格外嘅世外桃源嘅感覺，唔好咩？行前少少呢，其實呢一條街呢，就係好出名嘅，叫做中英街。中英街呢，呢一度呢，就唔可以俾你入嘅，因為而家係未開放嘅，暫時而家係未開放，唔知將來點。呢一條街呢，係將我哋香港啦，同埋深圳啦，我哋就香港深圳呢，就好清楚地劃咗條街，一邊呢就係香港，一邊就係深圳。咁喺呢一條街呢，你喺以前嘅歷史啦，即係我第日再背翻多少歷史出嚟嘅時候呢，就會同大家講解下呢條街個特別之處呢，就係以前呢有一邊呢就係賣金器嘅，即係賣啲金器。啱啱嗰期改革開放嘅時候呢，喺香港嗰邊賣金器呢，就賣到好鬼旺嘅，好旺到爆起嘅。咁後來多咗好多嗰啲口岸開放咗之後呢，今日呢度式微晒嘅。咁喺另外一邊呢，就係賣一啲其實基本上係一啲好普通嗰啲日用品嘅啫，即係內地成日講啲日用品嘅啫。咁啊，以前呢，就係講唔上呢，就係話好繁盛啊，好盛世嘅，即係喺內地嗰邊嘥。咁啊，呢一條街呢，就係一個位啦，叫車平街。車平街係可以行嘅。即係呢個位係可以行嘅，但係呢，如果你要行嗰邊呢，即係你行入呢條街呢，佢就唔俾你行嘅。呢條中英街，呢條街係非常之有特色嘅。咁好難得啦，即係終於都可以見得到佢嘅真正嘅一面係點啦。一邊係香港，一邊係內地，即係我哋叫做深圳政府嗰邊，非常之特別嘅一條街道。咁當然啦，而家咁啊，當然啲人而家有時會唔會嚟呢度走水貨呢？咁因為呢度太偏僻啦，我諗其實而家啲人都唔會啦。尤其是而家疫情之後呢，嗰個大家個社會生活改變晒。我覺得調翻轉頭，而家應該調翻轉頭，好多人去北上消費之下呢，我覺得反而係會唔會係深圳嗰邊呢會更加受歡迎呢？咁呢一個呢，又係值得去諗一諗。
咁啊，好有特色啊！即係我諗起以前個年代咧，電視新聞啊，97年啊，97年嘅電視新聞咧，96、97年嘅時候電視咧，即係 TVB 啦，嗰陣時啊，都仲會介紹中英街。嗰陣時大家哇，呢個咩地方嚟？呢個咩地方可以咁特別嘅呢？咁樣嚇，所以我覺得呢個地方係充滿咗歷史嘅，即係要讀好多好多歷史嘅人咧，咁咧你先會感受得到嗰種，即係沙頭角到底有咩咁值得大家去研究。車平街啦 ，Chapin Street 或者另一個名 Car Park Street。雖然咧，可想而知道，咧，全部都係即係要讀好多嘢，你先會感受得到呢個地方到底有咩咁特別啦。我成日咁講。對我嚟講，我讀咗啲，我就會覺得呢個地方係非常之特別嘅。你諗下嗰邊對面岸就已經係中英街1號啦，其實就係鹽田啊，嗰邊係鹽田嘅鹽田區㗎啦，即係深圳政府嘥嘅鹽田區。因為咧，其實沙頭角咧，其實呢個墟啦，或者我哋而家呢個隔離呢個叫沙頭角村啦，其實都好低密度嘅屋苑嚟嘅。或者係一啲嘅平房啦，咁所以其實咧呢一度咧一直以嚟咧都唔係好多人嘅啫，因為唔多人嘅關係咧，對於一啲嘅即係譬如話平時做 checkpoint 嗰啲嘅警察啦，其實就根本就好易咧就認得晒呢度有幾多人住嘅。根本上嚟去出嚟出去都係嗰班人嘅時候，你喺度做慣1-2年，或者喺度一路以嚟你喺邊界做守嘅一班警察，其實一直以嚟都一嘢知道啊，你根本就係外來，你根本就係呢度嘅居民，根本上大家都老知。你會見到咧呢度根本上係大家鄰里之間咧關係係非常之好㗎。點解？因為大家日日都係撞嚟撞去係嗰班人嚟㗎嘛，係咪？又唔會有其他人入嚟㗎啦，係咪？咁而家叫做今年開始，2024年開始，先叫做多返少少一啲其他唔同嘅人，即係一啲叫做我哋呢啲外來人，先嚟呢度得閒嚟參觀，其實都係有一個有限度嘅。咁所以其實呢度我覺得都會仍然維持到一種大家好熟悉、大家好有鄰里嘅關係啊。其實咧樓咧。呢一度咧就一啲都唔高嘅，呢度就已經係啲舊樓嗰啲平房啦，舊樓。呢一邊咧就係嗰啲屋村嚟嘅。屋村當年咧就係鹽寮下嗰個，即係以前有啲即係附近沙頭角有啲嘅嗰啲鄉村仔，咁啊要清拆咁啊安置嘅啫，安置戶嚟嘅。咁如果你講話，如果係講緊真正嘅沙頭角呢啲墟位咧，其實得呢一度咁大把嘅啫。其實真係好平靜，呢度平靜好啊！我覺得唔好太熱鬧，太熱鬧咧，我覺得即係又覺得冇咗嗰種感覺啊！我自己覺得冇咗嗰種世外桃源啊！大家呢一度有一種寧靜嘅生活嘅感覺。其實有啲居民都會有講㗎，其實我寧願有翻少少寧靜，呢度有啲寧靜其實好啲。咁但係亦都當然有另一邊意見就係既然而家大家都咁融合相處嘅時候，啊點解唔可以喺度做多少少打下大家嗰啲嘅經濟咧？咁樣做少少經濟生意咧，俾少少經濟俾佢哋可以維生咧。尤其是可能呢度開店鋪呢啲，咁平衡咯，係咪先？呢啲嘢呢個世界永遠都係講平衡㗎啦。咁你咪有一個有限度少少嘅發展咯。你睇下呢個就係叫鹽寮下啦，前少少呢一度嚇。就係呢個啦，鹽寮下嘅村務仍然都維持翻呢一啲基本嘢，維持翻呢一啲歷史嘅嘢喺度都繼續有。好啦，咁咧我就沿住咧呢一個咧沙頭角村咧，呢度叫迎海樓。呢個迎海樓咧啲顏色就多啲喎，係唯一一棟樓咧係唔會咁單色嘅喎。呢一棟係多色啲喎，多色樓嚟喎呢一棟。
多色樓應該都有啲特別㗎，幾好啊，幾特別喎呢一棟樓，可能你第日嚟順便打下卡都好啊，係嘛？嗱，呢度一嘢望出去，哇！真係我諗西貢都唔夠佢打啊！真係我想講，西貢都唔夠嗰種古色古香嗰陣味道啊，都唔夠啊！我想講，西貢咧都因為都旅遊業咗啊嘛，係咪？都旅遊業咗嘅時候咧，唔夠呢一度啊！你睇下，都仲維持咗少少一啲漁村嘅味道。咁啊啱喎！以前沙頭角係有一半地方，即係連麻坑嗰邊咧，就係種菜嘅。如果你近海呢邊咧，啲人咧就捕魚嘅。咁啊有一期捕魚得太犀利咧，就跟住就話做咗一期係禁止嘅。如果你留意翻沙頭角嗰個歷史啊，有一期係禁止捕魚嘅，禁咗捕，結果就有一段時間係式微咗嘅捕魚嗰度。咁當然而家唔係禁嘅，即係有限度咧，應該咁講啦。咁所以呢一度咧好有哇，真係有幾靚喎呢度，即係有個咁樣嘅細細地嘅少少嘅叫我諗呢啲係呢啲叫做人工啊，係咪叫人工避風塘嘅感覺咧？即係呢一啲咧好自然啊，個感覺好天然啊，我幾中意呢啲咁自然嘅感覺。咁呢啲係好難得嘅，好難得嘅。咁啊，我相信呢啲係應該賣海鮮係嘛？係啦，賣海鮮炒緊餸，唔知炒啲乜嘢咧？哇！佢哋講嗰啲鄉下話聽唔明啊 ，sorry 啊！佢哋講嗰啲鄉下話，我完全聽唔明佢哋講啲乜添，唔係好聽得明，對唔住，唔係好聽得明。我見佢哋好似炒緊嘢喎，我唔知佢哋炒緊啲乜咧，唔知佢哋炒緊啲乜咧，好似炒緊蝦米啊，好似炒緊啲嘢喎，炒緊啲乜咧？哇，好大個鑊哦！哇，柴火，用緊柴火炒米通，哦，整米通，哦，原來係整米通啊！哦，好喎，一買包米通先，哦，原來係炒米通啊！哇，用個咁大鑊飯嚟，個咁大個鑊嚟炒米通啊！哇，好難得啊！哇，值得推介。米通都攞食得就得㗎啦嘛，係咪先？食得就得㗎啦。哦，原來呢度有米通賣 ，OK 喎。好啦，咁咧呢一啲咧就係米通，佢哋真係即整米通。哇！我真係服過，我真係服過，真係呢樣嘢。我真係試頭先，我再試多一嚿先，試多一嚿米通，試下先。哇！好鬆軟，好香啊！真係好食喎，真係好食喎，唔硬骨骨嘅喎，哇！嗱，提下大家啊，如果你下次記得嚟沙頭角咧，記得嚟買呢度嘅米通。好鬼大煙，佢因為係用炭整啊，佢用炭炒出嚟啊，哇！即直炒出嚟，哇！好鬼好食啊，大佬，真係好鬼好食咧！嗰啲即係咧，平時我以前食嗰啲米通咧，硬到我啲牙都頂唔順嗰啲嚟嘅。哇！佢嗰啲係鬆軟又香喎，哇！好食啊，真係，喂，真係好食啊，真係真心講，真係好食。即係我好少即係我都係嗰啲嘴刁嗰啲嚟㗎嘛，我都係啲嘴刁嗰啲人。哇！真係，喂，真係食喎，雖一包細嘅50，大包係90。你買包細嘅都慢慢食到開心啦，係咪先？喂，掂喎，真係好掂。唉，終於行到嚟呢一個沙頭角碼頭。呢個沙頭角碼頭咧，俾我感覺真係好似西貢嗰個好長嗰條碼頭。呢度嘅海景海灣真係唔好介意我講，佢成個海岸線同個海灣好純樸、好簡單、好自然，而個海岸線好靚，真係嗰種寧靜，冇西貢嗰種咁受商業嘅影響，
搞到會好多人水泄不通。呢度嘅寧靜，呢度嘅適度嘅寧靜自然，令我覺得哇！呢度令我版主覺得呢度真係好靚，靚過西貢。希望繼續有限度地開放，唔好大量開放，千祈唔好大量開放。尤其是我睇到呢一個位，我覺得哇非常之厲害，用一啲藍色嘅木嘅水桶去整咗一條線出嚟，而我前面嘅眼前嘅呢一度有一個叫沙頭角嘅支角。而沙頭角之角最特別之處係啲乜嘢呢？唔係佢下邊呢嚿石刻嘅，而家啲人影緊相嘅呢個地標，而係我對面岸嘅呢一邊。當我按住呢一邊，我而家呢度係香港嘅，呢邊係香港嘅時候呢，而對面過咗個少少嘅海灘位，呢少少嘅海灘位呢邊呢，對面呢邊呢，就已經係深圳啦。你諗下咁咫尺距離咁近嘅一個地方，就可以大家可以行一兩步路就可以接觸到，你可想而知道呢一度係充滿着幾多嘅價值同歷史。而呢一度其實就有講到呢個其實係一個海魚嘅養殖區嚟嘅。可想而知道呢一度係歷史價值上係非常之高，亦都非常之大。所以我有講呢一句就係日出沙頭，圓月海角，真係冇錯嘅呢個地方。我呢，就而家身處呢一度呢，就係沙頭角村嘅其中一棟樓叫迎海樓。頭先有講過迎海樓呢係咁多個即係沙頭角村嘅唔同嘅樓啦。佢呢一棟樓呢係最特別嘅，因為呢一棟樓呢，我頭先講咗嘅，佢係有包含晒呢度咁多條村嘅唔同嘅顏色，咁係非常之特別嘅。咁啊，沙頭角村呢，其實都頭先我講過係因為之前有鹽寮下嗰啲嘅一啲嘅棚屋嗰啲居民呢，就因為做啲清拆，跟住就安置佢哋呢，就搬咗晒嚟呢啲叫沙頭角村嘅。咁呢，佢唔係房屋處㗎，佢係房協嘅。咁啊，亦都大家可以留意一下。行到又嚟身處呢一度呢，就係有個沙頭角火車站嘅舊嘅。咁啊，當然啦，以前沙頭角公路未起之前係沙頭角鐵路啊嘛。咁啊，詳細嘅歷史再以後再講啦。咁呢一度呢，係有翻一個歷史嘅紀念嘅位置。就係紀念翻佢以前一個火車站到底係點樣嘅。哇！條舊有鐵軌都仲喺度，即係嗰條鐵路軌都喺度。咁我都幾服嘅呢件事，我都覺得幾佩服嘅呢件事啊！即係跟住有啲售票處啊，模仿翻以前啲售票處係點嘅樣嘅咁樣，又真係做得幾似，所以我覺得真係老實啲講呢，我覺得沙頭角呢一度呢係一個迷你版嘅西貢，係寧靜過西貢，好老老實實係寧靜過西貢，但係呢個歷史價值同埋嗰個獨特性呢係獨特過西貢好多，所以我覺得值得係去睇。嗱，呢度有好多相講翻以前呢度啲鄰里鄉郊嗰啲關係、商鋪啊嗰啲，所以我覺得真係好值得嚟嘅呢度。咁啊，我行到嚟呢一度呢，就係新樓街嚇，新樓街呢一度啊仲犀利，街市街同新樓街呢一度，哇，真係好古舊啊，好古舊啊！街角冰室，哇，好古舊啊！哇，呢一度好似唔知邊個年代前嘅香港嚟喎，呢度係唔知邊個 ages 咧？哇，好舊啊！咩萬新堂呢啲，哇，唔知邊個光年嘅時候嘅香港嚟嘅喎。嗱，嗰邊就但係過呢度咧，咁樣過咧呢邊就係大陸嘅咯喎。呢邊係
嗰邊係大陸噶咯，內地噶咯。嗱，沙頭角故事館，跟住泰昌皇家師，哇，正喎！唔知有啲乜嘢活動咧？唔好理佢啦。有一間新龍金行，係啊，呢度話沙頭角故事館啊。呢一個係值得大家有興趣嚟去報名參加嘅，係值得嘅嚇。而家有得自己睇，又可以睇個導賞館、民間故事館，值得啊！咁咧今次啊短地嚟一次啊，咁啊我將會嚟一次深度啲嘅，就嚟真係嚟拍攝幾次咧。咁啊嚟，梗係嚟要聽到底搞啲咩啦？新龍金行啊呢啲，又係有一啲古仔嘅呢啲。所以咧呢啲有古仔嘅地方咧，有故事有古仔嘅地方咧，係會令到呢一個地區嗰個獨特咧就更加犀利。你一望，其實一嘢咁樣一望對面就對面咧就係內地啦。你一嘢望內地 ，Hello 中英街十惠百貨，遠距離一望啊！對面呢度有間中英街十惠百貨，係啦，犀唔犀啊？即係一望對面係咁，隔條河啫喎。跟住呢邊咧，其實就係香港協記商店。哇！呢邊就係香港，係嘛？但係呢邊就好舊喎。呢邊就維持咗一啲好舊年代香港嘅嘢，所以你話幾不得了啊！呢度叫新樓街。哇！火水油渣都有得賣啊！哇！火水油渣不是嘛？火水油渣，哇！火水喎，咩年代啊？咩年代先仲有火水爐啊？哇！真係，即係我唔覺得有，即係其實我覺得係能夠嗱，呢度就有警崗啦。呢個警崗就梗係唔俾你過啦，係咪先？你俾我都唔過啦，係咪先？係啊，可以揮手，係可以揮手喺度嗨。喂，係話對面咧就對面就內地啦。你好，hello 咁樣，對面就係內地啦。對面就係已經係深圳啦。你話幾誇張啊？近到咁樣嘅喎，新樓街真係，新樓街真係近到不得了，近到不得了。我哋使唔使要下次整個互相嗨嘅感覺咧？哇！但係呢度真係好舊啊！就算你話呢個順龍花園都係較為新少少都好啦，但係呢度啲鋪頭都好舊啊，好舊啊！呢啲咁舊嘅地方真係要值得要希望繼續 keep 得住，保留翻住呢啲特色啦。咁咧行經過咧，頭先咪見到有啲攤檔仔嘅，有啲落樓嗰啲賣嘢嘅攤檔咧，咁啊買咗兩樣嘢啦。呢個蜂蜜蘆薈應該點飲應該都唔會有咩事發生嘅，都唔會出事噶啦。好啦，跟住咧就呢個係嗰啲咩家鄉茶果，話有咩乾瑤柱啊、叉燒，我心話咁多嘢喺一嚿餅裏邊，是但啦。你話乜就乜噶啦，係咪先？咁試下食下咯，係咪先？係咪先？試下食下又睇下點嘅樣咯。咁啊〜唔知啊嚇，佢話佢個封口都封得幾得意喎。好啦，嗱試食啦嚇，試食啦，睇下食埋佢啦。咁講到咁特別，呢啲咁其實係咪客家嗰啲家鄉茶果嚟㗎？呢啲幾下圈。又撞鬼又真係幾好味，又真係幾香嘅。通常呢啲都唔，通常香口嘢點都唔會輸啦，係咪啊 ？OK 喎又真係幾 OK 喎，近住個碼頭嗰個咩海角嗰嚿，即係嗰嚿石
前少即係入多少少位就係嗰幾間嘢，即係新樓街嗰幾個位，又真係幾入嘅喎。食下又真係好 OK 喎。咁因為有蝦米同瑤柱咧香啊嘛，係咪先？不過咧，我自己咧就消化系統係爭少少嘅。我知呢度咧食呢度咧最好食嗰個叫咩客家炆豬肉。客家炆豬肉咧就呢度就見到周道都有，你知喺其他地區唔見嘅。香港其他地區好少見客家炆豬肉飯或者客家炆豬肉呢啲嘢。頭先我見到兩家，所以我相信呢度係呢度啲。又係因為呢度自己啲村嘅人咧，咁佢有呢啲嘅獨特嘢啊嘛，咁所以咧，我相信客家炆豬肉呢度應該都係獨特嘢嚟嘅。但係咧，我怕好肥，我驚我食消化唔落，所以真係要諗下點算。咁咧。呢度啲原居民咧就講話，呢啲牆咧就原本咧就冇咁高嘅，因為遊人咧而家開始有遊客嚟咧，就似咗起高咗。哇！其實起低咗冇乜所謂啦，講真，你起低我哋都講真，我哋過對面又使乜爬過去啊？講真，過對面咪攞張回鄉證過去咪算咯。係咪先？人咪對面又唔係唔行得，係咪？好啦。咁啊，試埋呢一個呢個叫咩啊？蘆薈啊，蜂蜜啊，蘆薈蜂蜜，呢啲應該都唔會覆得去邊嘅啦。喂，又真係幾清嘅喎！佢啲蜂蜜喺邊度嚟嘅？又幾清嘅喎，又真係好飲嘅喎。雖然細細支13蚊。細支都撳咗13，大支係應該20蚊好啲嘅，大飲啲嘅。個蜂蜜係幾好飲，個蜂蜜幾清，嗰樣嘢 overall 都幾好。即係起碼我諗你有聽過版主啦，食嘢唔好食嗰啲係會露出一啲唔係太好嘅表情俾你睇。食完啦，好啦，嚟到最後呢個中英街啦。呢個中英街咧係你唔可以行中間嗰度，但係你可以行呢個尾位。哇！睇下先，睇下聚唔聚到先。係得喎，可以喎。暫時唔好理我先，好犀利！行啦，要攞中英街紙先可以入到中間嗰度。咁咧就唔可以過呢條街㗎啦，咁即係話咧呢度咧就最後一個界位，就係呢個叫沙頭角紀念品銷售處。哦，呢度就得嘅，但係賣啲咩紀念品咧？就賣啲糕點嗰啲啫。即係我真係覺得好神奇啊！即係一個位可以分開兩邊，界開兩邊，劏開咗兩邊啊！一條街劏開兩個街，嚇親啊！係啦，你完全係可以拖開兩邊界嘅。呢個咧就係嗰個海山樓，海山樓就係嗰間茶樓嗰度。咁係咁啊，留待我下一次再研究多少少，就可以研究多少少。嗰邊就係蓮麻坑路。好正啊，咪咯！真係好啦，咁我哋就可以出返去啦。呢邊係唔可以，呢邊就唔可以咩㗎啦。呢邊就要入翻香港界嘅，嗰邊要入翻香港界嘅。但係你見到咧，呢度咧係大家係做到慣做到熟㗎，啲人做慣做熟㗎，真係，所以佢會認得你邊啲人係可以過到㗎。就太做慣做熟啦呢度。我總括咧係好豐富。我覺得呢個地方係因為如果你認識呢個地方嘅歷史同佢個價值咧，你
多啲關於度啲歷史新聞呢，你一個好中意歷史嘅人呢，你會好中意呢一度。我好中意呢一度，因為佢哋嘅特色仲仍然都維持住一啲佢哋歷史當年嘅一啲嘅特色，仲有啲嘢一啲佢哋自己呢度嘅特色嘢都會有，咩客家炆豬肉呢啲嘢呢？我好肯定，我落到遠少少幾條村都未必見到有㗎啦。佢呢度都仲有，不過我就食唔落啦。有一間茶餐廳有㗎，大家留意下嚇，唔使特登買嗰個乜鬼客家炆豬肉，哇唔知幾多錢幾多斤啊嗰啲唔使㗎。有茶餐廳有得買，有得食 lunch 都有得食嘅嚇。客家炆豬肉飯，我見到個唔知 F 餐定 E 餐就已經有得食㗎啦。咁啊可以食下啦。咁亦都睇得到大家呢度啲人民關係係非常之 close 嘅，好 close 嘅，無論警民關係係非常之好嘅。咁所以大家係認得到大家嘅，咁所以就係一個好有故事好，同埋個海岸線亦都好靚。即係我覺得呢一度，我梗係期望唔好咁過分地發展啦，因為如果過分地發展，好似而家變咗下一個西貢咁樣，下一個西貢咁咪好繁忙到不得了咯，多人到不得了咯。咁啊呢度啲人嘅寧靜又冇晒，咁唔係太好我覺得。可以有限度地發展咯，有限度，即係有 quota 有限額，咁樣俾人入下嚟做自由行嚟參觀下，我又覺得又無妨，又嚟認識下呢一度嘅歷史，又其實真係講真嗰句，啲家鄉茶會又真係幾 OK 嘅，又真係幾 OK。佢個米通真係好食，真係老實講，佢度啲米通真係 OK， 真係好 OK， 佢真係非常之 OK。咁因為其實我都知道呢度係啲咩家鄉咩豬肉啊嗰啲嘢，其實呢啲係啲傳統嘢咧，佢呢度係做仲有嘅，所以我覺得好難得係能夠維持緊一個好佢哋自己原有特色嘅地方咧。我希望唔好因為遊客咧而有好大嘅改變啊，或者就咗遊客，結果又賣埋晒啲咧，即係有時我都覺得我都會有少少嗌咗一聲嗰啲嘅產品啊，或者係一啲嘅嘢啦。好，咁好多謝大家收睇啦。今集咧係一個粗略版嘅一個沙頭角嘅一個簡短嘅一個遊啦。好多謝大家，拜拜。